陳小姐，多謝晒你。你好，係啊，我係梁思浩啊，多謝你啊，陳小姐。先生你好啊。係啊，你做咩把聲咁沉啊？吓？哦，唔係，可能我本身呢排都唔係瞓得咁好，係啦，有好多嘢煩，所以心情可能有關係喎。當然啦，我成日都話咧，人啊，嗱好多時咧，嗱你要沉住落去做人，嗱你自己選擇嘅啫。但係我成日教你哋，可唔可以有啲力去面對晒所有嘢，係咪？係咪？嗱，陳小姐，好，我而家俾時間你，你講，但係你要有啲力氣講俾我聽，OK？哦，好。其實咧，大概喺上年嘅8月中度啦，咁我先生咧就突然之間腦中風入咗醫院。係中風，係啦，咁咧就經過幾次嘅大手術啦，咁腦手術咁啊都好開心，咁終於捱得過。咁咧而家就喺老人院嗰度住緊。係。身邊有啲朋友咁啊介紹就話，不如你試唔試下，會唔會問下，會唔會你屋企有啲乜嘢啊？係。去會唔會影響到你屋企啊？咁樣，咁咧就託上託咁揾到個朋友啦，朋友就就同我講話，隔空同我睇下個屋企有啲乜嘢。咁咧佢就突然間問我，佢話你會唔會屋企會有啲咩佛像啊，或者咩其他有佛嘅嘢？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冇可能噶喎。因為我屋企都冇神位，唔會有擺佛嘅。係。跟住佢就話：你再諗真啲啊！咁啊，跟住我就突然間叮一聲就我記得我先生之前佢哥哥係俾咗一個泰國佛佢嘅，係唔止一個，係有幾個。咁咧就都好幾年之前嘅。咁啊，突然間就諗翻轉頭，佢話：你係咪掛咗喺啲唔啱嘅地方啊？咁我就同佢講：係啊。我老公就擺咗佢喺個窗側邊，掛咗個窗口個位，當佢嗰啲紀念品咁咯，係啦。唔係啊，係佢哥哥送俾佢，就同佢講如果你唔戴喺身嗰度咧，你就掛起佢，係掛喺高過個人嘅地方。係咁啊，你老婆咧就會有即係經期啊嗰啲咁嘅，女人就唔好掂啦。咁我又一直都冇掂過嗰樣。係啊。但我睇到你寄嚟張相咧，其實你嘅喺個櫃嘅後邊掛得比較高噶，真係貼住個天花板噶啦。其實已經，我改咗個位啊，但係佢同我講完之後，佢就話：你唔好再掛佢喺窗邊啊！日曬雨淋，你又唔供奉佢，係唔啱嘅。係。跟住我話：我應該點做啊？佢話：不如你轉個屋企對住門口比較高嘅位置啦。咁我就即刻就轉咗位咯。而家就係我影相俾你睇到。影相嗰個係轉咗位啦，係咪啊？係咯，轉咗位啦，係佢叫我唔好再掛喺窗邊啦。你原本係擺喺窗邊嘅，OK。係啊。哇！但我想講一樣嘢，點解你儲定係你老公儲噶？咁鬼多公仔嘅你。我都估到你咁講。你上次講過唔好咁多公仔嘛。係啊。係我老公儲。係咯，太多啦！我見到啲公仔太多啦。係啊。可能未必係啲佛像藏污糟嘢，有機會係你啲公仔藏污糟嘢添啊。但係唔緊要。嗱，OK，你講晒啦。咁你而家想拜託我幫你做咩？我而家馬上幫你做，因為咧，風水大師喺度啦。OK，係，因為而家佢已經唔喺屋企住啦嘛，就喺老人院。咁佢播帶喺屋企，我又唔識供奉佢，我可唔可以請佢走？嗱，不如我問你一個問題。嗱，呢個問題咧係。可能聽眾啊聽到會覺得梁師傅你咁衰嘅，你個人咁樣，唔係。嗱，你而家話俾我聽嘛，你丈夫係住喺老人院啊嘛，其實間屋你係住喺度噶嘛，啱唔啱？係。我想幫你問風水大師兄，因為呢啲嘢係佢老公嘅，係幫佢執起佢，擺好佢，唔好影響到阿太太嘅運程，係咪好啲咧？嗱。聽落好似係哎呀，有冇搞錯？人哋住咗老人院，幫人哋執好晒啲嘢咁樣，係嘅。但係因為係阿陳小姐嚟求助我啊嘛，我就企喺陳小姐嗰邊度諗啦。但係我想問陳小姐，你係咪都覺得喺個運程上面，你而家都係爭啲咧？係啊，因為我都覺得好奇怪，就係自從咧佢有咗個佛像之後，其實係佢講完之後先諗翻轉頭，係覺得佢。之前脾氣係好差，但係未差到咁緊要，同埋佢又直情咧開始未
有腦中風之前，佢已經話懷疑我有第三者。哦，係啊，跟住我已經同佢講，即係講笑咁樣，我話即係突然之間，我都對自己個人好有信心，我仲可以吸引到咁多人啊！點解你要咁樣同我講咧？咁我個人都要開始開朗咁樣同佢講，即係個人信心爆晒咁啊？係咪先？我想講你都幾可愛。哎呀，我老公話我出邊有第二個，我個人好開心，即係證明我仲有吸引力。我仲有市場係嘛？有明唔明？跟住我又同佢講，我都係第一次聽到人哋咁樣講。哎呀，我老公話我出邊有第二，我好開心。即係俾我應該會好嬲，你講乜嘢啊？而家因為其實開頭諗住佢唔係講笑咧，咁我哋都係咁樣打鬧咁樣咁多年啦，18歲跟住佢，而家唔覺意都4交叉啦，係咪先？哇，好多年喎。係啦，咁個女都咁大個啦。咁其實我最忍唔住嗰次咧，就係佢腦中風之後入咗老人院，佢開始慢慢行得翻，大家一齊即係向前行啦，真係加油啊，健康啊咁樣。但係佢懷疑到咧，佢同我個女講，佢話你媽咪一定係出邊有叔叔，佢係咪帶個叔叔翻屋企？我話你夠啦，你真係唔好再咁樣。係啊，我話我真係唔好再咁啦，我覺得好傷害。係。咁佢直情咧係諗到咧，佢就話唔係啊！我而家突然間諗起，我嗰日腦中風係你激到我有腦中風嘅。點解啊？你係認咗你有第三者，所以我先會爆血管嘅。我點解你要咁咧？跟住我即係出事嘅時候，個女咁細個都跟住，咁佢都好驚。即係總之係先生性情大變咗。係啦，咁好變得好犀利啊！佢仲話我日日去醫院睇下佢，佢都話哇，你一定係做戲俾人睇嘅，你唔係真心。明白，因為你講到呢一度咧，其實咧我頭就真係都覺得係想講笑嘅，但係你一講到你同你老公嗰份感情咧，你想喊咧，其實你仲錫佢，仲愛佢嘅。我問你一個問題，你好好地諗我，即刻答我就要即刻幫你開盤啦。陳小姐，你想我哋幫你睇你日後嘅路，定抑或係想我哋幫你睇你同你老公條路？我想睇我日後嘅路。好，既然啱啱陳小姐揀咗，我都想睇我日後嘅路嘅時候，麻煩風水大師兄幫陳小姐啦。陳小姐喺度。因為陳小姐咁啊，你哋寄咗啲相啊，寄晒啲嘢過嚟啦。咁啊，我哋睇到咧，即係咧有啲嘢，因為點解咧？你話如果係兩公婆一齊睇，你決定嘅，咁我哋就兩公婆咁樣睇法。但係你話唔係啦，我老公已經喺老人院啦。咁你淨係睇我啦，咁 OK。咁我哋就係另一個方法嚟㗎啦，好唔同㗎嚇，好唔同㗎 OK。好，呢個時間交俾風水大師兄啦。係，其實咧，我先俾個簡單嘅建議啊。唔係話淨係睇你未來條路嘅，因為你哋兩個嘅愛都仲喺度嘅。只要愛喺度嘅話，就有好多前世嘅業力啊、緣分啊喺度牽連住嘅。除非你話我以後都唔理佢啦，咁我就自己過活啦，咁就另外一條路嚟嘅。咁就既然都仲有愛喺度嘅話，我就都會講多啲嘅。首先咧，嗰個佛牌咧就屬於一啲叫做宗教嘅物品啦。宗教嘅物品咧，你冇長期嘅供奉，亦都冇長期嘅打理嘅話咧，其實係好容易陽變成陰嘅。所以我建議你咧就可以將佢收埋，但係收埋咧係有方法嘅。首先你要買一塊新嘅紅布，將啲佛牌包埋，包埋之後咧，你最好攞個盒，個盒裏邊咧再擺啲粗鹽，粗鹽咧就係去污穢之氣嘅。咁樣咧就唔好話送走佢，因為咧請呢個牌嘅時候咧，你嘅先生咧應該就係發過一啲願嘅，你發咗啲願又未了嘅時候咧，你送走佢咧，可能亦都會自己去即係擔負咗其他嘅一啲業力嘅。咁我覺得依家最好嘅就係喺佛牌上面咧，我同你講嘅呢個處理方法，收埋佢，收埋佢之後咪就係好啦。跟住攞個碌柚葉，你之前擺過喺咩地方咧？攞個葉掂啲清水，跟住去抹抹佢，係啦，灑淨佢。咁我覺得就呢個佛牌嘅問題就解決啦。咁嗱，公仔咧，
公仔嘅話都係太多啦，因為其實我真係睇到佢太多啦。係啊，可以將你比較中意啲咧就留低落嚟，尤其係人形公仔嘅話咧，就盡量少啲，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啲陰靈啊，或者係負能量啊，好容易依附喺啲公仔上面嘅，所以能夠攞走攞走。咁啊，第二個咧就其實你先生嘅即係話你有其他嘅人啦，事實上我建議你同醫生去確認下，即係可能咧，可能係腦損傷引發嘅啲妄想症。呢個係幾得意可，即係你有機會咧同你丈夫嘅醫生講下。佢有少少嗰啲叫做即係咯妄想咯，冇錯，係妄想症，係可以通過藥物去干預嘅。因為我哋雖然我係講玄學啦，但係有啲可以科學解決嘅就盡量科學啦。因為我哋見到佢個命盤咧，舊年係龍年咧同佢個八字係相害，主嘅就係心神嘅混亂，疑心嘅加重。咁呢啲咧，其實就係科學上面嘅嘢嚟嘅，唔係話神鬼嘅嘢。咁啊，佛牌嘅嘢，我覺得可以就按照我嘅方法去解決啦。咁咧，如果你希望屋企更加好啲，個女咧喺你哋嘅兩個人嘅八字裏邊咧，事實上係有一個連接嘅作用嘅。我有一個建議嘅，你建議你同阿女講，攞屋企嘅全家福。跟住咧，擺喺佢嘅，即係佢而家老人院咧有床頭啦，床頭咧擺俾佢之後咧，跟住同爸爸講，爹哋啊，我哋等緊你翻嚟。係啦，用女嘅呢個意念同埋嘅説話，令到佢個心神三魂七魄翻嚟。咁咧佢就唔會咁多胡思亂想啦。但係要你個女做嚇，你做唔得啊？係啦。係，因為佢係一個解呢個結啊，解呢個結嘅核心。咁啊，對於阿陳小姐嚟講咧，我個人認為你個八字個運咧，呢3年嚟講啊，即係24、25、26咧，呢3年咧入咗一個局叫做困局。係啦，呢個困局咧就會令到你好多嘅不如意啦，好多嘅事情冇辦法去解決啦。咁咧你要做嘅嘢咧，事實上就將自己嘅行動力提升下先，即係話依家你諗到有啲乜嘢想去做嘅，盡量去做咗佢。跟住我哋話用喐動去沖散咗呢個困啊，係啊，即係好似困住咗咁啊。冇錯，咁啊，同埋咧因為你個八字裏邊咧有好多嘢相沖嘅，所以你嘅情緒其實呢幾年都唔穩定嘅。我建議你係可以喺你嘅房，即係喺你張床嗰度咧擺啲黑曜石。黑曜石咧可以幫你去安神。咁另外咧你自己嘅話咧，可以喺2026年啦嘅下半年咧嘗試自己去做一啲突破啊，去即係揾啲副業啊去做下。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個運勢咧會有少少上升，對於你嘅財運咧亦都有好多嘅幫助。咁你話明年如果係有嘢想去做嘅，想去突破啦，係啦，就係一條好好嘅路啦。咁嗱。陳小姐頭先咧，點解我聽你第一句嗰時咧，我係覺得你好沉啦個人已經，即係好似已經覺得冇希望啊。係，但係唔係啊，你係有希望㗎。我係建議陳小姐呢2年穩住自己，真係穩住自己。我驚好多嘅壓力啦，壓到你自己可能會有啲胡思亂想啊，或者放棄咗一啲嘢啊，保持。對翻女女好，女女嘅呢個溫暖係好重要嘅，係因為佢可能受咗爸爸嘅一啲影響啦，即係對於佢嘅成長啦，會有一啲即係叫做我哋叫做業力嘅債喺度去影響住佢啦。咁你亦都係佢嘅最好嘅引路人。咁啊，最後咧我都有個建議嘅，因為既然屋企發生咗咁多嘅事情我哋離唔開一啲前世嘅業緣，每個月如果即係有少少餘力嘅話，去捐少少米啊，或者去派少少飯啊，幫屋企又好，幫先生又好，幫自己又好，去積少少嘅善報。呢條路會順好多嘅。自己做啊，自己去中意點樣做就點樣做嚇。嗱，仲有一樣嘢，俾個少少嘅建議你，你有冇有啲嘅喜好啊，或者平時中意做啲咩㗎？其實
冇乜啊，真係。我諗我而家要揾翻啲。係啦，因為我覺得你做，哎呀，我呢句都好鬼殘嘅，你做人做到好悶啊。係。哦，係啊。哎呀，我其實就唔想鬧你嘅，即係我成日我驚我，你知啊，家燕姐呢度咧好親民嘅嘛，我驚我慢慢喺度做一做之後變咗好惡霸咁啊，即係成日人哋打嚟都要鬧人。你冇係啊，乖啦，陳小姐，你冇乜嗜好。我雖然冇見過你，但我感覺咧，你就係每日就係等天光，天光醒咗之後就等夜晚黑。但係我想問下陳小姐，你係咪覺得好攰啊？係啊。係啊，所以冇乜動力。係啊，唔好啊。冇乜目標嘅。咁你做女嗰時，你諗翻你做女嗰時中意做咩啊？有啊，我而家有開始嘗試同個女，譬如突然間佢話媽咪啊，我想今日我想去邊啊？我話好啊，你想去我就同你去啊。譬如突然間我哋話去大佛行下好唔好？係咯，有啲動力啊。係啊，有行動，呢排都有行動多啲啦。我想翻婆婆度玩下，我去玩啦，去玩啦。係啊。因為啱先我哋都講咧，就係要你呢2年咧提高你嘅行動力，係衝破咗呢個困局㗎。如果按照我嚟講咧，就係佢本身咧有好多嘅怨債啊，所以會壓住你，乜都唔想喐。咁你要用自己嘅身體啊，同埋用啲行動力去衝破咗呢個困局咧，你呢個怨債咧就會變成福怨啊！明啊，你明唔明？你點樣可以走出啊？就係你自己一朝早，哇！一見到陽光，即係一開始咧。阿女啊，我今日做咩好啊？咁有啊，其實我係近呢1個月想通咗少少嘅。哎呀，你把聲而家都通咗啦！係啊，頭先我嚟嗰時我真係幾學識話下一個。我想通咗少少嘢。你把聲通咗。你講嗰啲嘢，譬如突然間想去做，唔好諗啦，就去做啦。不如做咗先啦，試咗先啦，帶我女去玩下。唔好成日困喺度，係咯。嗱，你好好地。做好呢個功課，佢3個月之後咧，你打翻電話俾我哋，話我而家真係通晒啦，成個人係咪啊？咩都通晒啦，係啊，同埋咧學習下咧講嘢咧要有啲力氣，知唔知啊？衝出困難啊，陳小姐，你好好地做呢3個月功課，跟住你就交功課俾我，好冇？好，知唔知？大聲啲講好。好，耶！好多謝你，好啦，咁啊，多謝你啊，即係陳小姐 ，OK， 好，咁啊，我哋休息一陣啊，要係咪？係，我哋都要唞一唞氣先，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啊。頭先咧，思豪咧，你所講嘅咧，我係好明白點解咧。其實我最近心情都麻麻地，跟住今朝咧，即係有瞓得唔係咁好啦，咁跟住今朝就聽到蟬叫啦，咁跟住我諗我瞓咗幾個鐘頭，瞓唔着，咁然後咧就聽到蟬叫之後，就覺得唉，不如起身。出去跑轉步，因為我記得你講過曬下太陽，同埋去多啲人多嘅地方咁樣。因為我好早，咁啊未有人啦，咁我就出咗去跑一轉步。我覺得今日嗰個狀態好好，即係點解我講呢個 case？因為啱啱思豪就提大家，喂要喐啊，唔係淨係陳小姐喐。當你覺得自己冇乜動力嘅時候，其實係更加需要喐咯。我上次咪講咗阿謝天華行係啦，我就記得你講過咯，係啊。人係會越嚟越沉㗎，唔會突然間有一日財神會嚟嘅，但係你要出去迎啊。點解財神要接佢啫？我迎接緊你㗎啦。係啊，係咪先啊？你要接啲好嘢嚟啊嘛，係咪啊？你都要喐㗎，真係㗎。